Hello，大家好，新正頭同大家拜個年先啊！其實呢，我就一早同大家拜咗年噶啦，不過呢，就喺直播嘅時候拜嘅啫吓，初一、初二拜晒噶啦，初三就唔好講啦，赤口唔拜得啦。今日嚟到初四啦，同大家拜個年啦，同一啲呢冇睇我直播，淨係睇我短片嘅朋友拜年。我喺度呢，祝大家馬年馬上發達啊，馬上幸福啊！仲有呢，就係龍馬精神啦，身體健康啦，身體最緊要健康先可以長玩長有噶嘛。仲有呢，就係呢，心想事成啦，財源廣進啦，大吉大利啦我講得好清楚噶係嘛？有啲講得唔清楚，字都未識講嘅人又同人拜年呢？邊個啊？河馬嗰啲咯。今日呢條片呢，就會同大家講下河馬嘅蠢事啦，同埋呢，播出呢個新春大電影啊，一套賀歲片《尋蠢記》啊。呢套《尋蠢記》喺初二嘅時候已經喺我直播首映咗噶啦，首映當日呢，仲衣香鬢影，場面墟冚啊，哇粒粒星啊，好多人呢嚟道賀，咁當然你哋係睇唔到啦吓，只有我知啦吓，我而家話俾你聽，你咪知咯。當日冇睇到嘅朋友都唔緊要，我今日呢會喺呢度播翻俾大家睇，仲要呢由我導賞一路描述俾大家聽呢套戲點好睇法，因為如果冇我導賞呢係爭咁啲噶，就咁齋睇都覺得好好睇，好好笑噶啦。不過經我描述埋呢，更正咁解啦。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馬上就要播放呢個大電影《尋蠢記》啊！不過呢，喺未播放之前，大家要遵守入戲院嘅規矩啦，就係將你哋嘅手機關掉啦。不過如果你哋本身呢係用手機睇嘅話呢，咁就唔好關掉喎嚇。關掉咗點睇啊？如果用手機睇嘅話呢，就關掉你哋嘅電視機。如果你哋用電視機睇嘅話呢，咁就關掉手機咁先啱，講清楚少少。好，去片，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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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播放完畢可以散場啦。唔係啊嘛咁快播完？真係噶，因為呢套片呢係2分幾鐘嘅啫嘛。如果頭先你入場嘅時候開始睇，已經睇咗一次噶啦。不過唔使擔心，佢會不停重複咁樣重播噶嘛，係咁 loop 噶所以呢，你可以翻睇再翻睇，係咪好有新年 feel 呢？逢親新年啊，你睇嗰啲電視節目啊，都係重播又重播噶啦，係咪？唔單止電視台啲節目啦，就算係電影都如是啦，肯定係重播過好多次噶啦你瞌埋眼都識得講嗰啲對白出嚟好似啱啱最近做嗰套Niku Niku 新年財，我都唔敢講睇咗幾多次啦總言之咧，每一 part 你都記得佢係講啲乜嘢對白嘅但係唔緊要你都會繼續睇嘅，因為好笑啊嘛，好笑嘅電影睇完可以再睇係嘛。就好似呢套尋蠢記一樣，好多朋友喺我直播嘅時候已經睇咗好多次，重複又重複咁睇咗好多次，但係依然呢係話好正每一次睇都覺得好好笑，每一次睇呢都睇到呢眼淚水都飆埋有啲仲話睇到有腹肌添，點解笑到肚都攣埋啊嘛！哇，估唔到我啲片咁正，正到有一啲咁神奇嘅效果我都唔知。呢套戲就集合咗好多河馬嘅蠢事。如果大家有跟開河馬事件嘅就好清楚例如好似皮蛋衣啦，咩係皮蛋衣河馬嗰件皮褸如果你話河馬着皮褸，咁證明你冇睇開河馬嘅嘢啦，係嘛？可能係新加入嘅都未定。河馬嗰件皮褸，佢自己話係皮蛋衣嚟㗎，可以擋子彈嘅。佢仲話將來移民去美國都要帶埋件皮蛋衣過去，因為嗰邊呢個個都有槍㗎嘛唔覺意中咗流彈點算所以要保護自己帶埋件皮蛋衣過去。咁佢最近仲話原來嗰件皮蛋衣呢係真皮嚟㗎。點解可以肯定佢係真皮呢？唔係假皮呢？就係因為佢多次擺落洗衣機洗都洗唔爛㗎，係嘛？如果係假嘅，一洗就爛啦，係嘛？哇，佢真係聰明咁都俾佢諗到。仲有就係河馬成日讚自己有古典美啊嘛，啲人話佢好老土，你哋唔識呢啲叫古典美。我就認同我好少可認同河馬，我真係認同佢。一睇呢，我就覺得哇，似曾相識嘅感覺如果你有睇《尋秦記》，就即刻叮一聲諗翻起啦，係嘛？咪成個兵馬俑咁咯。兵馬俑秦朝嘅，估唔估估到痹添啦。所以佢話有古典美呢，我真係認同佢個樣都唔能夠淨係用古典美嚟形容咁簡單係好成熟好古舊，好
好老咁啦嚇，老到就嚟要屎啊嚇！嗱，佢如果有張相啊，大家都睇過啦，好經典嚇，冇化過妝，喺電視台做訪問嘅時候啊，好似係東張訪問佢啊，冇落過濾鏡，哇個樣啊殘到不得了啊，好似咧就嚟行將就木，好似命不久矣咁噶。嗱，一聽到話命不久矣，我哋啲黑粉就好開心啦嚇，終於等到啦嚇，叫糊啦係嘛？可惜等極咧，佢都唔走喎嚇，就算連啲醫生都以為佢就走噶啦，睇住佢嗰個心跳啊，嘟嘟嘟諗住冚被啦 certify 啦，點知佢突然間咧又嘟嘟嘟嘟又好翻喎？點解會咁嘅咧？唔通佢真係觀音護體？嗱，係都唔出奇喎，因為發生喺河馬身上邊嘅事好奇怪㗎嚇，周不時都逢凶化吉㗎嘛，係啊化骨㗎嚇，明明吉啊變骨，就好似佢最近同人拜年啦嚇，明明想講大吉大利，佢又講咗大骨大利。嗱，咁係咪佢唔識得讀嗰個吉字咧，發唔到音咧，所以就被逼講咗個骨字咧？嗱，又唔係嘅喎嚇。如果佢想講揼骨咧，佢又講咗揼吉嘅喎，又講到個吉字嘅喎嚇。想話食排骨啊，話有排骨咁樣，佢又講咗有排吉喎嚇。可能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啦，係嘛？佢係希望咧有排俾人吉，咁啊有排吉有排吉啦。嗱，咁所以佢唔係唔識讀嚇，唔係發唔到嗰個音，而係咧嗰兩個字調轉咗，想講吉字就講咗骨字，講個骨字咧又反而講咗個吉字喎。呢啲係咩嘢咧嚇？完全係因為佢唔識字，冇讀過書咯。嗱，咁講大骨大利都冇乜嘢大不了，冇乜大傷害啫嚇，當講錯啦，冇乜特別意義啊嘛嚇。但係另外一句咧嘅祝賀詞就慘啦嚇，想同人哋講財源廣進，就講咗財源趕盡喎。哎呀，咁啊砸死啦！近排經濟咁差，好多人都失業，揾唔到嘢做，或者俾人哋裁員係嘛？咁你仲提裁員，仲要趕盡添嚇，趕盡殺絕嗰個趕盡喎嚇，即係趕到你咧都揾唔到嘢做啊，冇嘢撈喎，冇嘢撈真係冇錢啊！新年流流講埋啲咁嘢係嘛，幾 hurt 人啊！嗱，所以我估佢出街咧，一定俾人揼㗎嚇，講多都無謂，無事打三錘先啦，係咪？講埋啲咁嘢啊，不過佢唔緊要，佢成日都話有觀音護體啊嘛，唔知觀音咧會唔會賜福賜財俾佢咧？佢梗係想啦嚇，佢最近啦教人哋財商，叫人哋買白銀保值喎。仲要話咧升緊嘅，不過咧就要買實體嘅白銀啊，唔好買期貨喎嚇。咁啊買咗之後咧就擺喺屋企，有錢就買，有錢就買啦嚇，冧高佢，咁啊冧到座山咁高，咁啊怕唔怕到時突然間瞓瞓下覺跌落嚟會砸死啊嚇？到時真係砸銀死噶啦喎！嗱，如果真係咁，就梗係好啦，不過佢根本咧連揾個錢刮痧都冇啦，邊有可能得嚟買咁多白銀啊嚇？所以佢冇機會砸銀死，佢啲錢咧收埋晒喺大陸，全部換晒 cash 噶啦嚇。而家佢唔能夠翻大陸啊，揾個錢刮痧都冇啦，仲話買白銀嗱，所以其實好多嘢都係佢自己幻想出嚟嘅啫嚇。佢想發達，想有觀音護體嚇，但係你睇下佢咁嘅衰樣，條咁嘅賤命，觀音啊邊度會得閒睇佢啊？佢係自己一廂情願啫。嗱，佢天生就雞格，一眼就睇得出啦。如果打回原形嘅話，玩下手變翻隻雞添啊！即係我講佢個12生肖可能係雞咁估啫嚇，估錯冇壞嘅嚇，吹咩又怎麼啦？嗱，其實佢個人就好現實嘅嚇，你有錢嘅就乜都得啦，係嘛？就喺度笑面迎人啦，好似以前鹹圈有錢嘅時候送4隻金錢龜俾佢，嗰度10幾萬嘅嘛嚇。好啦，咁有錢落袋啦，開心晒啦。對住鹹圈咧，又攬又啜。到鹹圈冇錢嘅時候啦，反轉豬肚屎啦，仲佔個地底嚟係嘛？當正佢呢個工人咁使，仲衰過工人添啊！當佢奴隸咁樣啊，差屎佢係嘛？成日又鬧佢啊，又督佢暈精啊咁。嗱，唔係淨係鹹圈啦，佢其他契家佬都如是㗎，好似阿門咁啊，用佢嘅時候咧，又門哥前門哥後啦嚇，利用佢幫佢申請盈利啊，幫佢搞呢搞路啊嚇，做佢幕後嘅軍師啊。都利用完人哋啦，冇晒利用價值咧，就請人哋食反面肉鬆卷啦，同人哋反晒面割晒隻咁，老死不相往還啊！不過河馬咧無時無刻都要有男人喺身邊嘅嚇，冇咗鹹圈咁啊黐阿門啦，冇咗阿門就黐阿鬼鼠平啦，始終要有個男人咧傍住喺側邊俾佢猜屎嘅。
嗱，鬼鼠平咧就算係河馬身邊最 cheap 嗰個男人嚟㗎啦嚇，無論咧你點對佢都好，反晒面請埋佢食反面肉鬆卷都好啦，佢最終咧都係會黐翻河馬嘅嚇，你話幾賤格啊？本身有老婆添喎嚇，唔知個老婆點諗啦不過咧阿鬼鼠平咧都依然咧一往情深可能都係中咗河馬降都未定啊！嗱，咁河馬點解會有咁多男人圍住佢嚟轉呢？係咪因為佢天生麗質、美豔不可方物直情係呢個世間尤物，所以吸引到咁多男人呢？咁啊，梗係唔係啦嚇，有眼睇都知啦，係嘛？咁鬼醜樣我覺得咧佢唯一嘅賣點咧就係勝在夠無恥啦，夠 cheap 啦主動送上門。咁你知啲老男人有條女細佢幾廿年，唔好理佢質素啦好醜都係肉啦，咁貪就手求其立咗佢咪算咯。不過我覺得河馬本身都係有啲強項嘅就係好叻手作仔咯。我咁估呢，不無道理嘅喎。雖然我未幫襯過咋但係聽阿鬼鼠平咁形容就知啦話最難忘呢就係同佢指尖上的接觸啊嘛。咁講係有啲道理嘅。你諗下，除咗鬼鼠平之外，鹹圈又係啦死都唔肯放手嘅喎俾人哋將軍令鋤爆頭咬斷兩隻手指都好啦都硬係咧想復合另外阿門又係啦明明已經食咗反面肉鬆卷反咗面啦轉頭咧又好翻即係河馬要用到佢嘅時候咧又 friend 翻，點解咧？梗係有啲着數嘅，可能就係呢一個手作仔咯最叻手作仔咯始終啲男人咧逃離唔到佢嘅五指山不過現實就歸現實啦，最後都要講河馬嚟緊都係要坐監噶啦唔係我講唔係我想咒佢而係佢嗰個best friend阿門都分析佢咧坐監就坐硬噶啦咁河馬本身亦都好怕坐監嘅嚟緊3月17號就要上庭啦咁點算呢？唔知噶但係河馬咧竟然仲有心情咧要揾錢希望喺坐監前咧做一個最後衝刺揾得幾多得幾多啦，掠得幾多得幾多啦。最近河馬條第5頻道就開通咗盈利啦，之後就日日都做直播啦，一日仲做2場直播添真係好等錢使亦都有好多人呢課金俾佢不過佢覺得呢咁都唔夠碌得唔夠多唔夠快有啲咩方法可以碌得更加多更加快呢？就係開通會員頻道啦河馬學人收靚收會員有冇人會 join 噶？不過就算有都好啦，我估唔會多啦咁佢最近仲有一個更加黐線嘅決定添就係直播會員制啦，即係話只有係會員先至可以睇到佢直播，其他普通唔係會員嘅睇唔到嘅咁即係冇人會睇呢個我估計最終應該係咁啦或者係淨係做俾幾個睇至於啲咁黐線嘅嘢係邊個諗出嚟嘅呢？我就唔信係河馬諗噶啦因為河馬智商0啊嘛，係嘛？你睇個樣都睇到啦，智商係0智商0嘅人點會諗到嘢噶？佢淨係蠢嘅啫，講到黐呢樣嘢佢就未夠班啦。至於直播會員制呢樣嘢就肯定唔 work 噶啦，肯定好快改翻公開直播即係人人都睇到嗰隻咯除非佢覺得唔得我唔瞓冇人 join 我會員，我唔播，我唔做直播大家冇得睇咯，係嘛？如果佢係要咁嘅話呢自殺式咁樣做法呢，咁就冇辦法啦由得佢啦佢要屎唔通唔俾佢屎咩？咁就唯有聽執笠咯，都好嘅，大快人心係嘛大家都樂於見到咁嘅情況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到此為止啦，臨尾都祝大家呢今年馬年行大運一年比一年好，拜拜。